排隊啊，唔該，係到你咯。Oh my god！着成咁都好意思出街，冇嘢入去啊！喂，正喎、你對鞋出到啦，未出嘅。哦，好睇啊，好睇啊！鞋子，我哋呢度係買手店嚟，有 Superme、Office White、巴黎西瓜。工裝嘅話，呢邊係有車心嘅，車心都未聽過，即係 Carhartt。依家其實已經唔興 oversize 㗎，而且我哋品牌係淨係做 one size，即係只做一個碼嘅意思。着唔落嘅話減肥咯。哦，你係 KOL 定係預約咗嘅？咁唔好意思喎、冇得試。嗰邊有清倉區，不過清倉區對於你嚟講應該都差唔多，或者去隔離街市睇下咯，順便買餸翻屋企煮飯。好。